老細，你唔係話呢個月會加我人工咩？點解我收到仲係2300蚊嘅？冇可能嘅，我哋公司實力雄厚，人工高，福利好，絕對冇咁低嘅工資嘅。你翻去睇清楚啲先啦。唔好過嚟啊！我有客喺度。唔係咧，真係。咦，有外人喺度啊？咁啱啊！你擘大眼幫我睇下我工資幾多？就係2300。一定係財務搞錯咗啦！老細冇搞錯啊，係你叫我發咁多嘅喎。黐線嘅都冇證冇據。我哋啲公司仔要咩福利啊？經理級以下嗰啲工資全部發2300蚊一個月。我覺得呢個項目嘅合作咧，我要翻屋企諗下先。黃總，俾次機會啊，黃總，俾次機會啊，黃總。賴咗嘢啦，搞黃咗個夢夢，呢份工應該做唔落去噶啦，我要嗱嗱聲揾份新工作。安仔，好彩我關得快啫，佢應該冇睇到吧？我已經睇到咗啦。老細唔係你睇到嘅咁樣嘅，我好中意呢份工啊！你睇下我喺公司做咗咁多年，日日都準時翻工就知嘅。哎，新來那個誰，這個月已經遲到30多次了。你睇下我啲工作態度幾咁好。喂，你又被客戶投訴啦？就算係咁，我都唔會跳槽啊，因為我有一個靚仔又大方嘅老細，咁核突嘅嘢我都講得出，我真係服咗我自己。啊，呢條友仔啲馬屁拍得我又幾舒服喎。要唔要加50蚊工資俾佢咧？加唔加工資都冇所謂，因為我必愛呢份工作。喂，你唔係話唔想再幫你嗰個猥瑣兼縮骨嘅老細做嘢咩？仲唔快啲過嚟面試？